好，大家好，今日要同大家玩一隻唔使網絡就可以玩到嘅攝時間小遊戲。呢隻 game 嘅名就係叫 Tomb of the Mask， 係一個休閒遊戲，雖然話有無聊小遊戲啦，可以話佢係就係有一堆升級嘅嘢嘅，一堆奇奇怪怪嘅嘢唔需要理嘅，佢就係重點就係佢唔需要網絡就玩到，即係用嚟攝時間嘅小遊戲嚟嘅。我呢度換翻個中文俾大家睇得清楚啲，雖然呢個係簡體嚟嘅，冇得轉翻繁體，佢就只有簡體。OK， 呢個唔重要。呢度有一大堆角色能力升級咁樣嘅。跟住之後就有呢個關卡同埋無限走，然之後先玩下關卡，玩到去第69關嘅。咁見到呢一個黃色嗰個嘢就係一個終點嚟嘅，要去到嗰度。然之後左下角有一個護盾，撳佢就可以即刻攞到呢個護盾啦，就可以擋一下攻擊咁嘅。然之後佢停咗，重新開始，有3秒時間俾你準備嘅，有呢個雙擊激活呢個護盾嘅，不過我就冇撳。然之後最常見嘅陷阱就係地刺同埋呢一個射嘢出嚟嘅槍之類嘅嘢。呢兩個嘢係最常見嘅陷阱之一。我哋就係唔可以去俾嗰啲嘢打到，如果冇死。然之後我哋目的就係食呢個一點點嘅，呢一點點係有分嘅，同埋有呢個星星嘅。每一關有3個星星嘅正常關卡。然後下邊呢個青青地嘅嘢都係陷阱嘅，唔可以掂到佢嘅，小心一啲。然之後呢一關就十分簡單，只順便食埋粒星星就可以直接走人啦，就係入去啱啱嗰個位。呢個直接攞3粒星星，即係25蚊嘅。不過其實我有好多錢嘅，原本就已經非常多嘅錢。然之後就玩一下呢個無盡嘅模式去玩啦。呢個就係可以無限咁樣玩嘅。然之後你死咗嘅話就會停止噶啦。先解釋一下，下邊呢就會有一個嘢一直追住你嘅。你如果慢過去你就死亡。然之後青色嗰啲唔可以掂，你要避開好多陷阱。呢個奇怪嘅虛線正方形係一個空氣嚟嘅，可以隔住啲嘢。啱啱食咗個凍結技能啦，呢個技能好勁，可以凍結所有嘢，即係等於時間停止。然之後我都係盡量，即係好似有兩個地方可以行，我通常都係2個地方食晒嗰啲嘢。然之後啱啱見到有一個3個空氣直接上去一直衝嗰個，係可以去到下一個區域。呢個區域係紫紫地藍藍地嘅區域。然之後上面呢個係一個彈弓，呢個係可以彈嘅。然之後就可以直接食到啦。跟住之後我通常都會食晒佢嘅，不過呢個真係有啲趕唔切，因為佢就嚟嗰個就係掂到我啦。跟住順便翻嚟食一啲，就呢個3個空氣就可以去到下一個區域嘅。而家就已經有5000幾分啦。然之後呢個係傳送門嚟嘅，佢會跟住你去嘅嗰個方向設定你傳去邊個地方。然之後上面嗰個係會掉嘢落嚟嘅。左邊呢個星星係一個捷徑啦，可以諗為捷徑。入邊就會有啲關卡嘅，例如呢個有啲奇怪嘢追住我啦。啱啱唔想睇錯咗，左邊有路，跟住去左邊。我哋呢個繼續用100蚊就可以復活噶啦。反正我好多錢，跟住之後直接去到下一個關卡。然之後上面有雞泡魚啊，雞泡魚呢個係無盡模式，都幾常見嘅。雞泡魚就佢會長大嘅時候佔9個空格就會刺傷。然之後，但係佢未長大之後係可以掂到佢嘅，可以掂到呢度就係咁啦。
然之後佢一個掉嘢呢，成日好煩，喺度限住你嘅走位。然之後呢個一堆蝙蝠啊，蝙蝠就會跟住指定嘅路線去左右行上下行嘅。而呢個木桶呢，就係好似蝙蝠係一個原理，不過佢唔會打到人，就係咁嘅。蝙蝠會打到人嘅，如果掂到佢嘅話。然之後呢個就等呢個雞泡要先脹大一下，然之後就走。有時呢個蝙蝠係幾捉時機嘅，然之後彈弓彈住走人，已經13000幾分，超高分。而呢度有個傳送門，直接寫一個凍結。然之後我原本諗住入去呢個星星啊，點知慢咗一步嘅。唔緊要，呢個就死咗咁算啦。而家有10000幾分，然之後就自己攞好多嘅嘢。然之後呢度就玩完呢個無盡模式啦，同埋講一下呢個正常模式係有呢個能量嘅，用盡咗嘅話就冇得再玩正常模式。呢個就有啲活動嘅嘢啦，就係咁嘅。咁呢個遊戲主要都係佢唔需要網絡，係攝時間用噶啦。今集就到咁多，中意嘅可以 like 同訂閱，可以撳小鈴鈴，咁就知我幾時出片。最緊要係分享俾你嘅朋友同屋企人睇。我係 Game King 遊戲之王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